試過攞低分，亦試過攞 MVP， 然後又出現過一啲危機。其實一直都冇諗到自己可以去到咁遠嘅。比賽嗰陣時咧，雖然唱緊，但係個心情都係15-16㗎。即係話到而家呢個階段，能夠入到總決賽，簡直就係喜出望外啦！咁多人支持我，呢樣就係我最大嘅動力，令到我希望可以繼續落去，同埋唱得更好。一路以嚟，我都係以平常心面對每一場比賽。今晚嘅登峰之戰，亦都唔例外。中年好聲音6強，我係彪哥哥吳大強。前尘往事成云烟，消散在彼此眼前。就连说过了再见，也看不见你有些哀怨。给我的一切，你不过是在敷衍。你笑得越无限，我就会爱你爱得更狂野。总在刹那间有一些了解，说过的话不可能会实现。就在一转眼，发现你的脸已经陌生，不会再像从前。They say nothing lasts forever, we're only here today. Love is now or never. Bring me far away. Take me to your heart, take me to your soul. Give me your hand and hold me. Show me what love is. Be my guiding star. It's easy. Take me to your heart. 我和你吻别在无人的街，让风痴笑我不能拒绝。我和你吻别在狂乱的夜，我的心等着迎接伤悲。Take me to your heart, take me to your soul. Give me your hand and hold me. Show me what love is. Be my guiding star. 我的心等着迎接伤悲。哇！歡迎大家嚟到吳大強嘅雙語廣播。係啦，最好睇啊！喺自己嘅世界嗰度啊！冇錯啦，佢就係我哋中年好聲音嘅 bilingual 啊。究竟咧佢呢個 bilingual 咁樣嘅演繹咧，我哋啲評審有啲咩意見呢？先嚟呂方先。其實今晚決賽咧，我都唔敢講太多。即係我覺得你好好表現，係少少啫，就係國語爭少少啫。其他好好啊，好好。真係對方好犀利嘅，因為我喺側邊嗰度睇嘅時候，其實佢表情管理、評判嘅表情管理都係好緊要嘅，因為佢唔可以咧俾所有嘅參賽者睇到，而影響到佢唱歌嘅心情啊嘛。呂方係做得非常好嘅，頭先真係。Thank you， 呂方師兄。好，周國峰老師。嗱，通常比賽之前咧，總會有大熱門㗎。咁我覺得咧，今晚第一個回合，我哋幾位嘅大熱門咧，似乎佢嘅表現，又或者佢嘅揀歌咧，係未合我哋嘅心水嘅。其中嘅一個咧，大強，我覺得呢一隻歌咧，一定唔係大強最強嘅一範嚟嘅。反而佢一間快歌咧，都好奇怪㗎啦，竟然係年紀最大嘅參賽者咧，快歌咧係佢嘅強項。我寄望大強哥一陣喺快歌度咧加把勁。哇，好驚喎咁樣講。阿校長舉手。我想問阿大強，你係咪病啊？有少少感冒。係啊，我聽到把聲好似，雖然你平時都係咁樣唱法，但係今晚好似係有啲問題，好似係。
校長已經同大強得到好深入嘅了解啦，我覺得。但係所有嘅參賽者，我覺得佢哋非常厲害，佢哋咧堅持到今日啦，仍然咧好好嘅狀態去表現出嚟，俾掌聲俾咁多位啊！真係。好，咁我哋睇一睇啊，大強得到嘅分數先。84分。好啦，咁啊，其實咧，我哋下一 part 翻嚟咧，就會進行快歌嘅環節咧，就大家如果比較低分少少嗰啲咧，亦都可以喺嗰度追翻嘅。